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潮媽 Venus。咁呢段片呢，就係受到二拉架嘅邀請啦，咁就同埋英語，咁同埋仲有黑仔，我就講小黑，咁就一齊去烘焙坊整呢個朱古力心太軟嘅。咁係我人生以嚟第2次整蛋糕咯，好厲害。咁真係要好多謝佢哋啦，因為我其實潮媽係無飯主婦嚟㗎，即係我洗碗就 OK 咯，煮飯嗰啲就通常我老公或者我爸爸做。咁蛋糕我都係真係咁耐以嚟咁大個女第2次整。咁係咯，好 surprise 係都整到嘅，但係其實最主要都係英語同埋二拉架整咯。因為我諗佢哋應該比我經驗仲更加多咯。咁尤其是英語，我覺得佢真係好熟手，好勁。咁真係好多謝佢哋啦。咁就令我學識點樣整呢個朱古力心太軟啦。如果有機會我買一個好小型嘅焗爐，可能有機會遲啲喺屋企都會嘗試自己試下整嘅。咁希望有機會整好咗，都有機會請大家食啦。咁但係可能今次第1次整啦，我自己同埋我就可能我自己嘅口味就唔係咁中意食得太甜。咁希望有機會改良一下，因為上次我哋去整嗰時我就覺得比較甜啲咯，即係我自己覺得。咁其實如果冇咁甜，其實呢個蛋糕係真係幾好食㗎，真係唔錯嘅。咁係啦，嗰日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小黑就其實應承係幫我哋揸機拍片，咁就 channel 就其實應該條片就放喺二拉架嘅 channel 咁樣嘅。咁二拉架就借咗條片俾我啦，咁我都唔可以話 copy 佢條片咁樣嘅，所以就我將佢條片就 cut 短咗好多嘅。咁當然詳細就可以去翻二拉架個 channel 度睇翻啦。咁嗰日其實真係玩得好開心，同埋我覺得整蛋糕係多人一齊玩，我當玩似乜。其實多人一齊整係好開心咯，真係大家一齊分享到啦，咁個成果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最主要係即係整咗出嚟，大家一齊食翻嗰個即係嗰個感受係，其實我覺得好感動咯。希望有機會下一次大家可以再約埋一齊，再去烘焙坊整蛋糕啦。攞多啲經驗啦，希望有機會整俾大家食都係好味嘅。咁係啦，有機會再一齊去整蛋糕啦。多謝二拉架，多謝英語，多謝小黑，拜拜。